大家好，歡迎到 Minecraft PE 困難生存第4集。我而家咧就喺度mining 緊啦，嚇，仲未落地獄嘅。我整咗個地獄門都唔落去，係因為而家冇咩需要啦。不過喺 off camera 嗰陣落咗去一陣，刮下啲石英，儲下啲經咁嘅。呢套咧就係用附魔整出嚟嘅鐵裝啦。分別係全部都係保護，一啲係防跌落保護啊、爆破保護啊、彈射物保護啊，都係呢啲，係啦。我啱啱咧就畫咗7粒鑽石啦，係啦。跟住我就去翻上一級，我再落少少再嗰個。好，就喺度掘咯，機岩到呢度4啦已經，係啦，好暗，好繼續掘。咁就可能有啲無聊，因為喺度 mining 緊。係啦，我就換咗一個作弊模式啦。其實唔係幾想作弊，不過有時真係部機有啲問題，會唔見晒啲嘢。呢個都同波 lunch 一樣，不過佢有小地圖啫，隻擔佢有小地圖。哇！我咁耐都冇鑽石嘅。係咪矮得滯所以冇鑽石？鐵都有喎。咁正常嚟講應該鑽石應該會有啩。挖多啲鑽石我攞嚟修補整鑽石裝同埋修補鑽石劍啦。不過而家都係用緊鐵石劍嘅。鐵劍費事整啊，嘥鐵，啲鐵都唔知係做乜，儲咗幾石啲鐵。啲鐵其實唔使咁樣揾，去天然礦洞已經有幾百粒俾你。咁矮都會有泥土嘅。好啦，冇啦，都係上返去揾啦，11層嗰度。好窒。我睇下有冇錄緊先，有錄緊。好啦，我整個工作台出嚟先，呢個好煩，收埋佢先。工作台，我要整啲乜嘢咧？我就要整個我有得整diamond sword，算啦，我會整火把盒。繼續各種 mining。畫下呢邊先。
其實地獄唔好玩，成日會死。係咯，所以我寧願喺地上玩咯。做鑽石 mining 仲好啦。哇！石膏又冇，我唔知要整幾多個石膏。哇！隻手攰啊！嚇，我刮咗幾多石？好，我哋返去先。好深啊！好啦，即係點呢？係喎，要食啲嘢先。哎呀，發現唔記得帶嘢食，只係得嚿雞。唔緊要，食雞。唔知有冇中毒？咦，唔會喎。我記得食生嘢好似會中毒㗎。好，整多把先。鐵鎬一定攞嚟咦？工作台呢？喺度。工作台擺邊啊？擺喺度。整石膏有冇得整啊？喺度。鼠膠。繼續掘先。掘咗一陣啊呢度。好，割埋呢啲鐵。哇！有超多怪獸，超多怪物。鑽石啊！快啲啊！我要儲夠10幾粒先返屋企啊！好，掘咗幾多分鐘呢？9分鐘。What the fuck！ 好彩我唔係打直掘啫。千祈唔好跌落去啊！跌落去我殺咗你。呢度咩嚟㗎？我睇下嗰邊有冇鑽石喎先。好，安全。咦？嚟過㗎喎。係咯，咁唔睇咯，返去繼續 mining， 繼續我嘅鑽石 mining 記。跟住又換一個地方再掘過。哇！大範圍咁掘。
好，到呢度。又有鐵，我唔係要鐵啊，我要鑽石啊，diamond啊，我要 diamond啊！哇，好攰啊隻手！我睇下個包有幾些石先。哇嘿！我要 diamond 啊！又冇晒火把布。鑽石啊！揾唔到啊！好啦，係時候返屋企啦。咦？咁我見到上面前面。好啦。今日個收穫呢就係7粒鑽石啦。今集都差唔多啦，拜拜。